係，師兄你好，點稱呼咧？叫阿妹啊。點啊，阿妹？我想首先多謝 JFFT 陪伴咗好大嘅一段時間啦。每一次聽心事台都會覺得啊，你要聽咁多咁唔開心嘅嘢，咁多負面嘅嘢，其實都好辛苦，所以好多謝創哥你。Thank you 你阿妹。係咁，我想講嘅係我半個月左右，咁就同我男朋友分咗手啦。咁我同佢一齊咗都差唔多5年咁樣。咁佢同我講就係佢覺得同我唔係好夾，因為我都差唔多24啦，就嚟25歲啦，咁都會想同佢諗結婚啊之後嘅生活咁樣。我哋前排就搬咗出嚟啦，咁就同居咗，其實就係半個月左右，咁就開始覺得越嚟越唔夾。即係可能啲生活習慣上嘅嘢啦，咁可能我會想同佢分擔下大家家務咁樣啦。咁但係我唔知係咪個個男仔都係咁，就係啲嘢拖到最後一刻先做。咁我就可能會敏陣啦，咁我就會話下佢啊，點解唔做啊？呢啲嘢點解擺咗咁耐喺度啊？咁樣啦。咁佢就開始覺得啊，點解咩都要逼我做？點解覺得我好似阿媽咁樣？成日煩佢，成日話佢。我前排又轉咗新工啦，開始忙啦。咁我講一講，我係做化妝師嘅。咁我有時凌晨會開工啦。咁我再加上我係會接 freelance 月，我係返緊 full time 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嘅時間好少啦，我都知陪佢唔夠多咁樣。我都明，可能佢成日有時會覺得我陪唔到佢，咁我又好似俾唔到更加多關注佢咁，即係佢會話我俾唔到好多情緒價值佢啊，點解陪唔到我更加多啊咁樣。咁所以就覺得唔夾。咁就上個月我見佢其實情緒好差啦，跟住我就問佢咩事啊，咁佢就話覺得我哋磨合唔到，處理唔到我同你嘅事啦，咁樣我哋都係分開啦咁。但係其實我哋 keep 住都有講少少嘢，因為我哋啱啱先搬入去啦，好多嘢要搬翻走啦，再加上可能有啲網絡啊、寬頻嗰啲我都有份俾咁，個 plan 啱啱先買，冇理由就斷聯絡咁樣啦。咁我亦都唔捨得啦呢一刻，所以就唔知點樣咁咯。你哋住喺邊㗎？而家？我住翻去自己屋企，因為我都唔係好大個，其實我翻屋企好隨時。咁你哋出嚟同居嗰度嗰個地方咧？因為佢屋企都幾多問題，咁佢始終佢本身都要搬出嚟，咁依家就變咗佢自己一個住咁樣咯。OK，佢就自己一個住喺嗰度。嗯，你覺得點解情侶要同居咧？你自己就係睇下相處落去值唔值得繼續一齊落去咯，即係夾唔夾咯，就係。而相處落，佢就係一個咁嘅人。係咯。佢就係一個咁嘅人啦。咁然之後，即係好似唔係好夾喎，或者係去到要分擔一啲家務啊，或者係分配屋企要處理嘅事情冇處理好，嘈交。OK，然之後就佢又覺得你就俾好大壓力佢，甚至乎覺得你成個阿媽咁好乸煩，係咪？你自己咧，你覺得你會唔會俾好大壓力佢啊？我覺得或者都有少少嘅，都冇話少少，因為應該講係佢依家呢份工作咧，係我帶佢入行咁樣啦。咁搬出嚟咧，其實對我哋嚟講都有壓力嘅。咁始終我本身係 freelance，咁我係為咗佢，所以先返埋呢份 full time，咁想有穩定收入，咁我又想做我想做嘅嘢咁樣。咁我希望支持到佢。都想做佢想做嘅嘢咯，咁但係就係我嘅能力都唔夠，即係現階段我覺得我都冇呢個錢同時間去陪到佢咁多，知佢壓力都大，我都想幫到佢多啲，但係我依家都冇呢個能力，咁可能我就會發佢脾氣，我會話點解你有啲嘢做極都做唔好啊咁樣，咁我係有俾壓力佢嘅，我都知。分咗手半個月啦，係咪啊？係。而家呢一刻咧，你對佢嘅感覺係點㗎？我都仲係會好唔捨得咯，但係我會盡量唔揾佢咯，好似打擾到佢咁樣。佢又唔揾你嘅。send 下 views 都有嘅，即係有一兩句。咁你哋有冇話即係好確實咁樣話係
分手啦，即係就完啦咁樣㗎？有嘅，因為我上年有同佢分開過一次啦，咁就我諗1個禮拜到就有一齊返，咁但係今次就好明確咁，佢都同我講話，我係好中意你，但係我而家好迷茫，我而家唔知自己想要啲咩，因為我自己都顧唔掂，所以佢覺得佢真係要同我分手，所以我係好亢奮，今次係真係佢好決絕咁樣想同我分開。你都想嘅，但係其實你唔係好想，我唔想啊，你唔想嘅。係。OK，呢段期間有冇諗過，即係如果個關係有機會修補啊，或者係有機會一齊翻嘅話，你會點樣啊？我可能會收下啲脾氣，同埋我好少講我自己嘅感受俾佢知，即係佢我哋分手嗰日有傾過好耐啦，嗰晚，咁佢就會話點解呢啲嘢你唔早啲同我講？點解你唔話俾我知？原來你係咁諗咁，因為我好冇自信啦。咁因為呢個冇自信而令到佢都會有啲壓力咯。但係佢成日都讚我，即係佢會話啊，你唔肥啊，你好靚啊，你唔可以咁諗自己啊咁樣。OK，其實而家最重要一樣嘢就係，即係我要知就係你仲係好愛佢。OK，呢一刻就係其實你唔想分手嘅。你係如果有得挽留嘅話，你一定係想盡全力挽留嘅，係咪？佢知唔知啊？咁佢知啊，佢知，佢知你唔捨得，佢知啊，佢知你想挽回，但係佢佢知無動於衷。佢話佢覺得我哋係需要時間咯。OK，但係佢冇排除話一齊翻嘅可能嘅，佢冇啊，好決絕嘅。冇嘅。OK，我就咁聽落咧，因為佢始終你同佢同居啦，佢始終都算係你一個最親密嘅人之一啦。好多嘢其實可以攤開嚟講，我就咁聽落，即係冇必要去到嘈交，或者係去到個關係已經好破裂嘅時候先攞出嚟講。因為老實講，有啲嘢你唔講咧，係真係唔會知嘅。當然啦，我哋會妄想就係，喂，如果你發現到就好啦，即係如果我有啲唔妥，你發現到咁啊最好啦。咁但係好多時候其實另一半都係發現唔到嘅。好多嘢係就係講出嚟咯，溝通咯。OK，即係當刻可能有啲唔開心啊。OK，有啲心事啊。其實當刻就要講，咁當然我就咁聽落，其實本身個男仔咧，佢係咪同你差唔多大嘅，24、25歲咁樣？係啊，佢大我1年嘅啫。我聽落佢係幾唔成熟嘅，但係你話要一個男仔成熟咧，好難一朝一夕嘅，係一個都幾長嘅過程嚟嘅。我自己覺得，即係佢可能就係本身就係一個比較幼稚啦，可能就係比較懶散啦。OK，可能so call冇乜上進心啦，呢啲嘢咧係唔會突然之間有嘅。OK，即係佢呢刻嘅狀態係咁樣，而我實際上我相信佢呢個狀態啦，係會維持一段幾長嘅時間㗎。假設如果你哋係繼續咁日常去發展你哋嘅關係嘅話，你明唔明先？你就咁聽落，我明，即係我哋唔期望佢會有啲咩改變先。第一樣嘢係你第一樣就係你同居之前，佢係咪都係咁噶啦？其實係因為我同佢2年嘅時候有同居過一次，咁因為屋企嘅事佢就搬翻去，咁我哋而家再搬出嚟。咁我同佢第一次同居嘅時候，其實佢都係咁樣，我會頂唔順啊啲碗可能成個禮拜都唔洗，咁啲嘢周圍劈，咁我會怨住咁樣執咁咯。咁但係佢就會同我講話唔好餓佢，唔好用咁樣嘅方式去餓佢。佢覺得我係為佢好，咁但係呢個唔係佢想要嘅嘢咯。即係其實好老實講，唔係啲乜撚嘢叫佢去做一啲乜撚嘢好困難嘅任務。OK， 屌你老母，食完嘢大家洗碗，即係譬如可能你負責煮，佢負責洗。屌你呢啲分工講到明，如果呢啲咁簡單嘅少少嘅承諾、少少嘅 mission 對佢嚟講都咁撚困難，咁其實某程度上佢喺佢屋企，我要你嚟做乜撚嘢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要你嚟喺度做乜撚嘢啊？屌你老母，你又唔撚幫手，我同你同居，一同居住喺度，你老母乜撚嘢我做撚晒。
其實某程度上佢其實都幾自私啊。而呢樣嘢我覺得係冇得忍耐嘅，即係唔係話喂屌你唔做，你係唔做噶啦。咁下下谷撚住，即係我都係一個整潔嘅人，仆街你唔撚做，咁我咪死去做咯，係咪先？咁下下死去做，你死氣到幾多次啫？屌你咁，如果次次死氣做，仆街次次死氣做，佢又見到你死氣，屌你我唔撚使，你遲早都會死噶啦。係，佢都會咁講。唔係咁點啫？你嘅愛係咪包容到咁啊？得唔得啊？你得唔得？我都唔得。咪就係咯，好撚辛苦啊嘛，大佬！我同你同居，我係諗住同你一齊去經營呢個屋企，一齊喺呢個家入面。OK， 我哋有每個人嘅任務啊！屌你唔撚係，喂大佬你淨係住喺度，乜撚嘅室友啊？即係你租咗我地方住喎，而家聽落似係唔撚係噶嘛？有啲嘢好老實講，提又提撚過啦。屌你都係唔撚做，根本上你都唔撚重視呢段關係。我自己聽落，如果你真係着緊我嘅，喂我講咗幾次，真係要使喎。喂大佬，我負責呢樣，你負責嗰樣，我哋一齊去經營噶嘛，係咪先？屌你下下我做撚晒，屌你即係你又有嘢忙，我又有嘢忙，大家都攰啊！屌係咪先？大家都攰。屌你邊個唔撚攰啫？係咪先？屌你家務呢啲嘢本身就係要好自律。你見到食完飯有碗喺度，撲你個街即洗啦！屌你，唔撚使提啦，係嘛？屌就係唔撚使。屌你老母講完幾多次都係唔撚使，咁點啫？你提又提撚過，有啲嘢唔想攞出嚟講啊！講咗幾撚多次啦，已經冇撚用，係咪先？其實屌你愛佢，但係愛係咪可以包容晒全部嘢先？係咪真係可以愛可以令到自己遍體鱗傷？然之後，唉仆街，我承受晒，冇撚所謂啦！屌你，真係你本撇啦，咁我搞啦咁樣啊！你頂到幾耐啫？你遲早都爆煲噶啦！屌，都係。唉，愛係咪大撚晒？即係我哋就係要講一樣，就係愛，你係愛噶啦，係咪？你係愛佢，但係係咪可以覆蓋晒所有嘢啊？唔撚得咯，就係，真係對唔住，我係好愛你，但係真係唔得咯。而我係愛你呢樣嘢係冇辦法否認嘅，但係就係唔得咯。我都明嘅，即係我呢半個月我都會係咁喺度諗，即係好似佢咁講唔 care 我，其實呢啲嘢真係要拖咁耐嘅。講真啦，佢 care 你，佢一早洗撚咗啦。佢真係在意你嘅感受。OK， 好多嘢講一次講兩次點都會改善啦，係嘛？你當見到一個人 OK， 你講咗好撚多次啦 OK， 次撚次都係冇撚用，次撚次都係一樣嘅時候，佢咪就係一個咁嘅人咯，真係。而我哋唔能夠話因為愛，唉仆街我愛喎，我好撚愛喎，係咪？就完全無視晒呢啲問題啊，甚至乎係自己受晒啊咁樣。喂，屌有陣時唔係話屌你老母，你估我好撚想你咩？喂，屌你老母，你洗撚咗唔撚使講嘢啦，大家好撚 happy 係咪？屌你洗完碗我哋入房可能 happy 緊啦。屌你老母你嘅原因就係因為你講極都唔撚做。屌你老母，你做撚咗我唔撚出聲添啦，大佬。有陣時唔係話我都唔撚啊，大佬，屌！我都唔想好似阿媽咁樣煩佢，即係我都會覺得煩噶嘛，我睇得多。咁但係最後又係咁我去做啦。我喺段關係入面咧，即係無謂搞到自己咁撚低賤啊，好撚卑微。屌你喺呢個愛情入面，其實應該係大家一齊成長，然之後係唔應該咁樣，即係好似係屌你一翻到嚟就見到啲嘢，即係已經翻到嚟已經好撚柒攰啦，仲見到成扎碗成扎衫完全冇撚喐過，咁你全日喺度做乜撚嘢啊？到底即係越諗越撚興噶嘛？係咪先？係。屌你咁你好老實講，你咁樣谷落去，你始終都係等到有一日係再爆嘅。我都明。有陣時咧，即係會諗就係，愛係愛，但係我好似唔應該被咁樣對待喎，我好似值得係過得好啲喎。OK， 就咁咯。多謝你。拜拜。拜拜。唉。